亦可信任我，可背叛我再指罵。看留下高貴沒有底線，自然沒有吧。名字你記住了，對或錯就不必記住。來讓我每步也走得自如，前面有一片空白，讓我作主，填下最自我的，拿出生死不怕輸。任誰亦可信任我，可背叛我再指罵。看留下高貴沒有底線，自然沒有吧。誰能代我算真假？誰來定性好與差？無人像我日夜也可以橫跨。有眼啊！走！死跛仔！喺我面前，邊個叫你咁做啊？講咗出嚟，係咪放我先？只係唔講啊！幫我跛隻腳，車哥，車哥冇，跑翻嚟走啊！車哥冇啊！車哥，放低武器，放低武器！死跛仔，加埋嚟裝我！大寬單嘢你打得甩，今次遲下雙贏你斷正啦啩？你話遲下啊？嚇，亂咁噏！我大把都先同你打，攞電話嚟，即管 call， 手機冇電我借埋電俾你，探查翻先好。好啊！使唔使幫你 call 把車啊？頂得順，行落個啊，行得快，呢排慣早瞓。帶佢翻去。Sir， 俾面睇到食煎得唔得？抹下啲血先啦。喂，幾硬淨啊！俾人打到咁都唔爆拉片出嚟，唔怪之得佢自己唔掂都要揾我嚟綁你啊！捧我出嚟，俾人打到爆晒光咁叫保我，唔該晒喎。唔係咁 ，O 記點樣砌啲入四喜啊？你搞人哋個場，你都要俾佢攞翻個彩。如果唔係，點同你靚交代啊？你覺得佢咁樣會放過我咩？放心啦，有我哋招呼佢，佢唔得閒理你㗎。拉炳 Sir， 佢點啊？你顧掂自己先啦。總之以後唔想衰，就醒醒定定。Good afternoon, sir。你嗰晚攔咗部車嘅時候，有咁好禮貌，我就唔使咁頭痛啦。Sorry, sir。我知嗰次我同班伙計咁做，累你冇咗證據，所以今次我嚟自首。其實係我慫恿班伙計圍你，唔關Laughing Sir事。警察係講紀律嘅，唔係淨係講義氣嘅。咩事要報咗Laughing啊？我有今日都有Laughing Sir執我翻嚟，而家佢俾人屈謀殺，我老虎蟹都要撐佢。你咁肯定佢俾人屈嘅咩？佢有冇落架我唔敢講，但直覺話俾我知，佢一定冇殺人。講直覺，唔講證據㗎？唔通你有證據鋤得佢入咩？讓落車。我嘅意思係呢單嘢一定另有內情。你想妨礙司法公正啊 ？No, madam。我知道你好想幫Laughing，但係幫還幫，千祈唔可以用錯方法。我哋嚟緊有個 test， 如果你唔想被 fail，就唔該你做好自己本分，明唔明白？明白，但唔代表認同。Laughing呢單嘢交俾屋企處理，如果佢冇做過嘅，自然會放人。Understand？
Yes, sir. Thank you, sir. Goodbye, sir. 蘇星買暫時應該安全，O記會好好咁招呼死嗰班人。古 Sir， 你今次咁幫拉炳，唔通連你都信佢係無辜嘅？拉炳做嘢咧係中意踩界嘅，不過未至於冇底線。不過至於阿生嘅死，我就覺得佢好可能隱瞞我哋啲嘢。無論有咩隱瞞都好，拉炳唔會殺人，佢絕對唔會出賣自己伙計嘅。公 Sir， 凡事都要講證據嘅。如果佢唔係心中有鬼，點解佢隱瞞呢？ Madam， 你對拉炳咧太有偏見啦。我係唔想你太主觀，俾拉炳利用啫。我保阿蘇星柏唔係為咗拉炳，喺上頭好唔忿氣，四起打咧係大夫我單案，所以要楚裁銳氣。但係四起出咗名嘅爛臭喪，睇怕好難對付。難對付唔等於唔可以對付嘛。爛臭喪就係佢嘅弱點。O記會招呼佢嘅。有冇搞錯啊？借155,000，仲衰過借貴利。八婆，你咪玩嘢啊！你唔簽咗份文件，你唔使支走啊！警察，而家懷疑你哋竟然高利貸同埋非法禁錮。冇喐啊！你哋兩個都未夠16歲喎，麻煩咁多位跟我哋返警局。送外賣啊！我想查一查呢個人，你係咪識佢啊？呢個咪我係四姨仔咯，佢好乖好孝順喎，佢不嬲都係做開正當生意㗎，你哋有冇搞錯咗啊？老頭，要攞位，出邊攞飛喎。我樣似嚟飲茶咩？我出去攞埋啲點心，喺出面等你。龔 Sir， 我四起出得嚟行，就預咗同你班差佬練惡勁嘅。你哋點搞都唔好搞到我老母大人啦！佢通過波仔唔激得㗎。O記點做嘢點執法，我哋理唔到咁多。你玩我啊？唔係你 CIB 俾料 O記，佢就咁神通廣大，刮到我老母。你班狗啊！我喺差館勾擔保出嚟啊！佢哋直跟住我到尾啊！唔係你攞打嘅，佢哋會咬得我咁實。我啲伙計好專業嘅，唔使落 order 都會咬到你好實嘅。不過你啲仇家咁多，有啲黃喜照住好啲嘅。玩得咁盡，即係趕狗入窮巷咯。你放數收外圍，開色情卡拉 OK 咁就算啦。你仲落埋江湖追殺令。你咁無法無天，我哋好難搞㗎。你都要俾餐安樂茶飯我哋食啊！老老實實，你班阿 Sir 點至收手？上次越南州一單嘢你打得中，但係唔係次次都咁好彩。如果你唔想我啲伙計日日跟出跟入，同你2、3、4拉開翻個 file 嘅話，收斂下。好，我都想食餐安樂茶飯。我四起講過，我1年半載唔玩嘢，規規矩矩，滿意啊嘛？你大佬規規矩矩，咁我哋輕鬆好多。咁我就放你一條生路。佢話我哋警方冇人情味。講成你杯 whisky。唔該。拉炳單 case 夠唔夠料落差場？一半啫。阿拉炳真係口密啊！無論我哋點樣戳佢，都撬唔開佢把口。如果唔係啊，佢就唔可以踎喺羅勝身邊扮足2年啞仔啦。總之呢單 case 係棘手啦。到而家為止，我哋都揾唔到殺死井上粒彈頭。單憑屍體上面嘅彈窿，根本就確定唔到嗰粒子彈係喺羅勝啊定喺拉炳支槍射出嚟嘅。仲有啊！喺 DV 機入邊嗰張 SD 卡得翻一半，你都知㗎啦。唉，而家去到盡啦，我哋咪只可以懷疑拉炳曾經落格咯。咁都構成唔到佢殺人嘅動機㗎嚇。咁啊係咯，就算夾硬上 court 啊，俾辯方律師一嘈啊，乜都散啦。
仲有喎，羅勝嘅口供根本就冇提過，佢自己亦都冇親眼見過Laughing殺死鄭 Sir， 呢點對Laughing好有利㗎。而家除非揾到新嘅證據，或者Laughing講出係真相。如果唔係，阿生嘅死始終係好多疑點嘅。依家睇你嘅 Madam Jo 有冇本事氹Laughing講出個真相啦。唔該，手叔。唉，O記班友都唔知係咪落格嘅，叫親啲外賣都難食到死嘅。食咗未啊 ，Madam？ 要唔要啲啊？嗱，我就應你所求，搞掂咗 Biko 單嘢。而家係咪到你履行承諾，話俾我知鄭 Sir 點死嘅咧？你咁心急做咩啫？我又冇話唔講。不如你去我屋企幫我餵埋囂士先啦，佢唔餓得㗎。你唔好得寸進尺啊！你而家係疑犯，唔係皇帝。你都識話我係疑犯啦，即係話我有機會隨時咩事都冇放翻出去。如果我係無辜，你又唔肯幫手嘅話，到時我死咗囂士，你就罪魁禍首啊！我唔係漁農處，蛇蟲鼠蟻嘅嘢唔關我事。定係你驚青唔敢掂啲蛇蟲鼠蟻啊？你冇岔開話題，你講唔講？望夠未啊？我一眼就睇得出 Madam 你係口硬心軟、菩薩心腸嗰啲人嚟，你唔會忍心睇住囂士餓死嘅。你唔好喺度扮你了解我，我話俾你知，我狠心睇上嚟，我連你都睇住死。總之我應承你啦，我老友食得飽着得暖嘅話，我即刻爆料俾你知。咁如果到時你好似而家咁推三推四咧？你蝕底極啊，都係一次啫。話唔定你好彩到喺我屋企度揾到啲犯罪證據，鋤得我入，咁咪唔使喺度嘥時間同我磨嚟磨去咯。囂士喺邊呢？好似冇咁嘅。哇！食嘢啦！啊！你終於肯食嘢啦！搞掂！唉。呢度幾靚啊！咁似我嘅，可唔可以話俾我聽你叫咩名啊？事關你同我一個朋友好似。先生，你呢種搭訕嘅方式啱唔啱早啲啊？之前以為佢口花花，原來係真㗎。呢個係邊個？呢張相應該同本案無關。如果只係滿足阿 Madam 你嘅好奇心嘅，我可以唔答㗎嗬。可以，咁我都唔敢保證，我離開咗呢度之後，張相唔記得咗擺喺邊喎。你咁無賴，一啲都唔似 Karen。Karen， 你女朋友啊？點解冇聽你提過嘅？佢已經死咗。對唔住。我係未見過同自己一模一樣嘅人，所以特別好奇啫。估唔到佢咁後生。我係初初做臥底嗰陣識佢嘅。佢阿哥座頭係社團嘅人。咁你可以想象得到，我哋一齊嗰段時間有幾咁轟烈。喺一次拘捕行動當中，佢俾我當時嘅大佬開槍打死。我以為 Karen 以後只會出現喺我記憶入邊，估唔到我之前話你似我一個朋友，而家證明我冇呃你啦。既然你咁坦白，
你就應該話俾我知謝 Sir 係點死嘅。謝 Sir 唔係我殺，你信唔信都好，呢個係事實。我係要知事實嘅全部。我知你有嘢隱瞞住我哋。我只係想保護一啲認為我需要保護嘅人啫。而家死咗個伙計，有乜嘢緊要得過一條人命？我冇呃你。正如當日我話你似我一個朋友，我一直都係講緊真話。你仲有啲咩問啊？陣間夠鐘放人，我驚你唔捨得。關於你女朋友嘅事，我的確好抱歉。但係一樣還一樣，呢單案始終會真相大白。你冇咁囂張。我都望有呢一日。走咗唔該。唔計之前教啲跟蹤同埋竊聽技巧，借幾使千幾個術語啊，都夠攞膽啦。慘得個 pass 唔到，俾人踢出 CIB。個 test 點考又唔知，考咩又唔知。如果Laughing Sir喺度咪好咯，話晒佢做咗咁多年臥底啊，一定要 tips 俾我哋啊嘛。佢自己都自身難保啦，何況佢誠信咁有問題，俾 tips 你都冇信啦。阿Laughing Sir 一日未定罪都係清白嘅，有啲人就唔應該喺度扮晒法官啊、黐阿 Jo。O 記咁高調拉人，你唔係天真就一定係擦鞋仔咯。你講邊個係擦鞋仔啊？係人都知你揾龔 Sir 幫Laughing講好説話啦，做到咁出面，唔係擦鞋仔係咩啊？講咩啊？喂！你嘈夠未啊？要大家行出去咧，阻住大家溫習啊！做咩啊？作反啊！有冇話俾我知發生咩事？佢哋因為Laughing Sir 嗰啲嘢嘈起上嚟。嘈還嘈，做咩喐手喐腳啊？嚇？當呢度係乜嘢啊？爛仔鬥啊！ CIB 講求嘅係 teamwork 同埋心理質素，少少程序都 handle 唔到，點知你哋完成任務啊？如果做唔到，就唔好留喺 CIB。Sorry 咩度 ？Sorry 啊！唔該，你哋兩個將私人恩怨擺埋一邊，收拾心情。龔 Sir 好快就到。龔 Sir， 我知道Laughing Sir喺我哋嘅部門嗰度引起咗唔少嘅震動同埋意見，但係你哋唔係三姑六婆，亦都唔係維園嘅阿伯，你哋受過訓練，你哋唔可以單憑直覺、一廂情願就當咗係事實嘅真相，所有嘢都係講證據。呢度全部都係鄭國生刀殺被殺之後，警方搜查到嘅證物、口供、驗屍報告同埋一切與案有關嘅證據。情報分析係 CIB 嘅重要工作之一。點樣喺雜亂無章、千頭萬緒嘅情報之中揾到頭緒、睇通全局，係你哋嘅重要挑戰。時間冇多，我翻去總部等你哋結果。大家醒目啲。Yes sir。Goodbye sir。Goodbye sir。既然你哋對Laughing單 case 咁有興趣，就俾你哋用呢幾個禮拜所學嘅嘢，重新檢視呢批證據同埋口供，睇有咩突破性嘅發現。呢個亦都會係你哋過關嘅考試。Yes madam。咁多資料喺咁短時間之內，好難睇得晒嘅喎。不如我哋各自睇一 part， 之後再夾料。你對井 Sir 嘅死係咪已經有結論啊？龔 Sir， 驗屍報告話井 Sir 死於心臟血管被子彈貫穿，導致失血過多而死。而根據屍體彈窿推測，子彈係由7.62口徑嘅手槍發射。Laughing Sir 同埋羅勝係用7.62口徑嘅黑星手槍，但係子彈穿透死者身體，揾唔到彈頭，做唔到彈道測試。不過因為張 SD 卡只有一半，睇唔到完整嘅內容。呢件案會唔會另有內情？始終冇一個確切嘅定論。查案好多時都係咁樣，當你以為接近真相嘅時候，
往往都會發現只不過係一個假象。不過好可惜，我哋揾唔到新嘅線索，幫助唔到破案。你哋已經做得好好㗎啦，喺咁短時間之內整理到成單 case 嘅脈絡，揾到關鍵，同我哋所調查到嘅結果好接近。其實最難得咧，就係你哋冇主觀、冇偏見、冇妄下判斷。呢一樣嘢係我哋做情報科最重要嘅質素。雖然 Madam Jo 同埋狗頭都好讚賞你哋，但我仍然要睇你哋平時嘅工作表現，然後先至考慮你邊個可以加入我嘅 CIB。頭先你哋話阿立青去咗廁所，點解咁耐未翻？與其喺度齋噏，不如揾翻另外半張 SD 卡好過。照計啦，景 Sir 係咁掟張卡落去啦。電話又唔聽，呢個立青完全冇記錄可言嘅。咦，咁人齊嘅？楊立青，你去咗邊度？點解你私自離隊，電話又唔聽？頭先去咗後樓梯，諗住揾翻另外半張 SD 卡，部電話跌咗落水渠。又會咁巧？啊！最巧唔係呢下喎，竟然係俾我揾翻另外半張 SD 卡喎。張 SD 卡之前我哋地氈車搜索都冇發現，點解你會揾到嘅？其實張 SD 卡咧就俾樓下部抽氣扇吹到鬼死咁遠，啱啱飛正落個滅火筒度。咁好彩我電筒照到啫。張 SD 卡堅定流啊？重組出嚟睇下咪知咯。呢張卡我會交俾技術專員部嗰度復原，如果有料到，你都有啲功勞嘅。Thank you, sir。早晨，咁早嚟接我走啊？原來欠賭債嘅人唔係你，係阿生。唔怪之得，去東莞之前真係揾我，好似有啲嘢想同我講咁。如果冇估錯，佢當時係走投無路，想揾我想辦法。可惜最後佢行錯咗一條唔應該行嘅路。我求下你唔好將筆贓款數目寫落 notebook 度啦！我話過唔可以咁樣做㗎。你點可以將啲贓款攞嚟還賭債㗎？我唔係真係走投無路，我都唔會咁做啊！我唔怕翻條數啊！社嗰邊會揾人劈我啊！就算唔劈我啊，單嘢揚咗出去，我連揾大娘都冇埋㗎！我一早叫咗你唔好再賭㗎啦！阿仔嘅腎病要醫㗎，醫藥費好貴。我唔幫唔得啊！對唔住，我唔可以幫你。你頭先講嗰啲嘢，我已經錄低晒。你裝我？我唔想你要猜心咋？你以為你可以告發到我咩？我都可以先發制人屈你嘅啫。你衰爛到咩貴你？要攞贓款嚟填數，我仲可以向上頭幫你黑白不分。你踩過界變晒質，係人係鬼你自己先知啊！你要上頭信定信我啊？唔使爭啦，話晒都一場夥計，我真係唔想搞到你死我亡啊！羅成約我1個鐘頭之後去碼頭會合，跟住偷渡落香港。睇嚟佢真係要做嘢。小心啲。如果冇估錯，阿生根本就唔係你所殺，亦都唔係羅勝常，係自殺。
我想筆撫恤金俾我老婆、我仔，你千祈要同我保守呢個秘密。我仔出！阿生係因為冇錢還而自殺，佢想留筆撫恤金俾佢老婆同埋個仔醫病。你想隱瞞事實，所以你就將支槍掉咗落海。後來你發現我哋要查大歡嘅失蹤案，你怕我哋喺四喜財務嗰度發現阿生借貴你欠債累累嘅事，所以你就揾阿 Biko 入去財務公司偷走嗰張借貸名單，因為如果上頭發現佢財務上有問題，就會懷疑佢死因。你咁做，除咗想維護佢嘅聲譽之外，最重要嘅就係唔想佢哋孤兒寡婦冇咗筆撫恤金。井 Sir 嘅死早就已經蓋棺定。佢嘅所謂蓋棺定論唔係真相。我哋身為警務人員，乜嘢係真相啊？真相係點有幾重要啊？羅姓械劫槍殺警員係真相，四喜放貴利揾越南仔收數搞出人命係真相，但係咁又點樣啊？四喜咪一樣逍遙法外，我哋啲執法人員又可以做到啲乜嘢啊？龔 Sir， 可唔可以當為咗井 Sir， 唔好將你認為嘅真相報上去？唔好再講我認為嘅真相，真相就係真相。不過真相都要講證據嘅，證據就喺張 SD 卡裏邊。召集大家係因為龔 Sir 有好消息要宣佈，係有兩個好消息話俾大家知。你哋最近嘅表現好好，你哋已經正式被取錄成為 CIB 嘅隊員。我代表 CIB 歡迎你哋。Yes sir。以後都要俾心機。仲有，我哋 CIB 係一支行事低調，冇得領功，冇得出風頭，絕對功不可沒嘅隊伍。Yes sir，thank you sir。第二個好消息就係O 記已經停止咗對 Laughing Sir 嘅調查，所以佢好快就可以復職歸隊，繼續訓練你哋。Yes， 龔 Sir 一定係我揾翻我半張 SD 卡證實阿 Laughing Sir 係無辜嘅。係你張 SD 卡修復唔到，唔可以證明 Laughing Sir 有罪。咁咪真係冇新嘅證供證明阿 Laughing Sir 係清白。所以喺呢個時候，我哋就要講信任。信任呢一關唔容易過，遲啲你哋就會體會到同領略到㗎啦。我私底下同 Laughing Sir 傾過，我信佢。井 Sir 嘅死絕對同佢冇關係。我相信井 Sir 一定好感激你。我冇做過啲乜嘢嘢，就係感激你呢樣嘢咯。係你好彩啫。嗰半張 SD 卡真係剩唔翻。剩唔翻？整唔翻？整得翻嗰日問話嗰個就唔會係我。我只係想利用張 SD 卡氹你講出去真相。不過你好嘢，我始終唔能夠由你嘅口裏邊證實井 Sir 係自殺嘅。咁係啊，我亦都從來冇咁講過。我亦都冇見過啲乜嘢。我哋一直只係玩緊心理戰啫。
希望以後唔使再玩。贊成啊！仲有，之前你攞20萬俾爛命費，就係當你係破獲咗越南仔嘅線人費。呢次先斬後奏，下不為例。 Thank you, sir。以後希望你唔好再出蠱惑，如果唔係，我一定會追究到底。唔好睇我斯斯文文，我以前都做過蠱惑仔，做卧底。喂，收工未啊 ？Michael， 哦，想同你講4單嘢拆掂咗啦，叫你唔使擔心添。咁咪好咯，唔使成日心驚膽跳啦。咁不如今晚出嚟食飯慶祝啊！我唔得啊，我聽日仲要上 court， 好多文件要跟啊，都唔知幾點鐘放工。好啊，下次先。OK， 拜拜。 雞蛋仔啊！我去英國之後好耐冇食過啦，買啦。一陣食飯㗎啦，仲食？下次先啦。點有下次啫？我下個禮拜放完暑假翻去㗎啦，冇下次㗎啦。OK， 買夠兩底你食啊！好，兩底老細唔該。阻你1分鐘啊！做咩你？收嗲啊！請你食啊！喂，先你翻嚟啊！嗰個。咦 ，Michael， 啊冇穿冇爛喎。4條友真係放生你㗎吧？翻到嚟係啩 ？Michael。 咪話我呢個做大佬嘅唔照你啊！如果唔係我流晒牙血幫你拆掂4起壇嘢，你晨早俾人斬開90幾碌啦！哇！大佬好嘢，大佬好嘢，大佬一開呢條聲，閻羅王都俾 face 你喎！喂 Michael， 仲唔多謝大佬？多謝大佬。小意思啦。啊，總之以後醒醒定定，唔好再踩死你班兄弟。OK。 收到。收埋布先好走啊！少爺。點啊？啱唔啱食啊？啱食，我有得揀嘅咩？有，如果你肯幫我，我擔保你有啖好食。幫你？上次你幫我拆掂4起，我冇擺你出嚟，大家冇拖冇欠，我仲要俾人打鑊金啊！幫你，做我線人啦，每個月剩多2萬，破咗案就有獎金。諗諗啊！阿炳 Sir。 我有名你叫啊 ，Michael， 個個當我弟弟嚟，行過踩2腳嘅，邊夠關咗條針啊？好玩我。
地底泥都話可以種花種樹啊，但你頂多咪似坑渠邊啲曱甴。不過我就睇中你似曱甴一樣，就算環境幾咁惡劣，你都生存到，又夠膽識，絕對係做善人嘅材料。我唔會做二五仔篤啲兄弟。慳嘢，問心啊！你當佢哋兄弟，佢哋有冇當翻你兄弟先？講醒目，嗰幾條友加埋拍馬都追你唔上啦！你只係爭個上位機會啫。如果你肯做我條針，就算我幫唔到你風生水起，都可以互惠互利，幫你上位。唔通你想成世貓度發死人財咩？其實你有得揀嘅，爭在你自己去唔去爭取嘅啫。哇！你班友啊，嚟飲酒定係嚟輪街證啊？冇嚟氣氛咁嘅，高興啲先得㗎嘛！咪就係咯，就算唔係慶祝你哋啊，成谷加入我哋大家庭啊，都學下啦，Ving Sir 啊，安全翻嚟啊嘛！你哋唔係唔高興我翻嚟啊嘛？嗱，Ving Sir，乜都唔使講，你翻得嚟，我哋以後就睇你頭，風雷風雷去，火雷火雷燒，飲啊！咪住，呢支至真。都係立青舊吉士，有前途。喂，你一個二個做咩啊？仲唔同阿 Ving Sir 飲杯？阿 Sir 叫到幾大啊？兩位阿 Sir，以後多提點啊！好啦，我哋今晚劈進佢，聽你哋啊，飲咪飲啦！飲，得，唉，飲啦！咁大啊！飛龍花叢中啊，飛啊！喂，飛啊！飲啊！你都嚟同我哋劈酒啊？喂，整多2打嚟啊！哇，睇你哋都飲咗好多喎。貴㗎。係時候做翻正經嘢啦。咩都真係識講笑，叫我哋飲到啤啤夫，仲叫我哋做正經嘢。食下就啦。唔係同你哋講笑啊！出面派咗一架白色嘅7人車，你哋同我去揾出佢嘅車牌、型號、出廠年份、行車證到期日同埋司機嘅特徵。揾到之後同我匯報。但係我哋而家咁嘅狀態，點樣執行你講任務啊？無論 CIB 嘅隊員或者係臥底，都要有心理準備喺任何嘅情況同埋惡劣嘅環境底下，完成上級指派嘅任務。哦，我知啦，你兩個根本就夾埋阿 Madam Jo，搞到我哋着到啤啤夫，然後俾我打我哋，好嘢啊！咁都識穿到，即係證明你哋醉唔晒啦嚇！一陣間一個二個露足眼力喎。你哋再唔出去刮嗰部車，萬一俾佢走甩，刮唔到料翻嚟嘅，全部都要受把。Yes sir。你冇嘢啊？我話咗唔好溝酒飲㗎啦。今次真係俾佢哋累死啊！仲講，快啲揾開架車出嚟啦！好細個啊，車喎。係佢啊，追！會俾人玩喎，好明顯係兜個圈啦。幫唔多，快分頭截佢。好。我真係後悔啊，同你狼狽為奸。如果你經歷過咩叫生死關頭，就知道呢啲考驗根本就係小兒科。我知你臥底經驗豐富，但唔係個個人做嘢都好似你咁樣唔顧後果㗎。應該話行得呢條路，根本就冇辦法預計後果。就好似鄭 Sir 嘅死一樣。總之佢哋將來面對嘅考驗，一定比而家更加兇險。就等佢哋好好享受下今晚啦。Ving Sir，7人車車牌 MH873。車上只有司機一個，係個年約30歲嘅中國籍男子。頭戴 cam 帽，戴灰藍色金屬框眼鏡。黑色風褸，中等身形啊！喺你哋頭先揾到嘅資料入邊咧，其中有一樣係錯嘅。仲有你哋未揾到架車嘅出廠日期同埋行車證到期日，繼續揾啦，揾到啱為止。
咁追落去唔係辦法，我哋要諗辦法截停架車。我哋係睇行車證啊！點啊？有咩發現？架車出廠年份2003年，行車證到期日係2012年4月19號。個司機唔係男人，而係女扮男裝。仲爭一樣嘢，你哋就全中啦。嗱，呢度有4個女仔，你睇下邊一個車係頭先嗰個女司機？係佢。點解你咁肯定？頭先呢個女司機爬牆逃走嗰陣，喺牆上面留低咗個手印。我發現上面佢個右手食指係少咗2節，所以我好肯定個女司機係佢。阿蒙講得冇錯，今晚搞到你成班氹氹轉嘅啦，就係呢位司機啊！你哋全部通過測試，今日任務完成，收工。你哋咁叻，我繼續請你哋飲嘢啊！喂，仲飲？我忍到就嚟賴啦！唉，揾笪地方舒服下先。唔該，姐姐啊，唔該，姐姐。哇！喂，對唔住啊，好快！唔好意思啊，小姐，冇嘢啊嘛你？唔係醉成咁啊！喂，小姐。哇！喂！咩事啊？條女死咗。中同行發生了擱淺，彼此揭開陷底線。今已不能回到相見那一天，願活在記憶裡面。舊日相依為夢想的放肆，然而或許未能兌現。若是當天願為你守諾言，內疚日子未會出現。身心透支，才學會幸福這2字。孤單看天，雲來折射昨日往事。